呢間酒店咁靚，我哋應該由房裏面嘅私人 Jacuzzi 講起啊，定係 Infinity Pool 講起，定係由呢個私人海灘講起好呢？呢間酒店咧，小朋友唔可以嚟住㗎，佢淨係得4個 villa， 即係咧一日最多可以有8個人喺度住㗎咋。大家估下酒店嘅正門喺邊度啊？我一於唔話俾大家聽，等大家嚟呢度住嗰陣時有一個神秘感啊嘛。呢個泳池就係喺個 lounge 出邊嘅啫，個 lounge 咧裏邊嘅嘢飲可以一路免費飲到6點，有香檳，好爽嘅。哇！呢度真係咧 Infinity Pool 啊，真係完全連住個海㗎，靚到爆啊！無敵大海景 Infinity Pool 真係好犀利啊！爹爹話佢游水嗰陣時好似喺個海度游水咁，因為個鏡頭已經見到咧同個海連住㗎。哇！真係沖繩嚟講，呢個真係非常之少有。通常咧中間會隔住好多樹㗎。喺個泳池旁邊即刻有桑拿，所以咧水凍唔緊要，上水即刻入去焗一焗，咁就唔怕冷親。焗桑拿嘅時候唔好着保暖衣啊，會熱死㗎。顯俾大家睇就平時我唔焗桑拿㗎。酒店嘅範圍仲有一個咧專係食 pancake 嘅地方，呢個咧係 public 嘅範圍，大家就算喺度住都可以嚟㗎。大家如果下晝嚟睇古與里個海咧，我哋好建議嚟呢一個 Sunny Kitchen， 因為呢度睇落去個海咧個顏色真係最靚，而且好有 privacy。因為太陽方向嘅關係啦，去到下晝之後，由南邊望去個古與里個海係靚過由嗰邊望過嚟㗎。Welcome to our villa， 好入嚟啊！嗱，大家睇下，要捽翻自己嘅哇，好正嘅嘢！大家睇下我哋個 villa 幾靚，見唔見到個海啊？呢啲就真係 wow 啦！好，入嚟先。好，呢一間酒店叫做 Kayatsuma。我哋點解搞到而家黑掹掹先至走嚟介紹呢個房先至開箱？係因為呢間酒店實在太正，所以咧我哋喺個泳池旁玩咗好耐。我哋3點前已經 check in 咗，但係我哋而家嚟到6點幾先至開箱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實在太舒服啦呢度。咁首先咧入到嚟，我哋介紹一下佢有乜嘢先啦。佢係一個好大嘅廚房，然後呢個有個 concrete。呢個係扮 concrete 嘅面，咁佢呢個 design 咧就好 modern chic 嘅。佢酒類咧有好多，但係大家小心，呢啲酒精飲品同埋雪櫃裏面嘅酒精飲品全部都係要俾錢。上面啲汽水咧就係免費嘅，咁你可以飲。廚房仲有咩咧？茶、啡正常有啦，然後呢個微波爐再加焗爐。好啱使嘅，其實一陣話俾大家聽點解。其實呢個廚房咧嘅設備係好齊，所以大家如果想喺呢度煮食冇問題㗎。但係咧，因為佢個 reception 淨係去到6點有人，所以你之前就要問佢哋攞定一啲煮食用具。佢呢度咧下面淨係有好 basic 嘅，譬如碟啦、筷子啦、電熱水煲嗰啲就會喺晒呢度，鍋啊、煎 pan 嗰啲全部。都要問佢攞，一定要6點前，最好 check in 之後快快脆同佢講，咁啊預備好啦。廚房對面呢度亦都可以坐喺度食飯，咁我覺得呢度望住個海食都 OK。即係例如早餐如果想自己煮咧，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option， 有台有海有凳。好啦，繼續行，呢度有個好大嘅 L 型 sofa， 跟住一個坦白講唔係好大嘅電視機，然後就即刻到睡房啦，睡房度升高咗㗎。但係呢個大家就係見到頭先，我哋入嚟嗰陣時，一開門就已經見到個好靚嘅古與里海峽。呢個真係 wow！ 呢成個 set up 真係 wow！ 如果大家唔閂呢個簾瞓覺嘅話，朝頭早一起身擘大眼
就已經見到個好靚嘅海。仲有呢度咧，可以俾大家 hea 住喺度飲下嘢、食下嘢、睇下個海。好，我哋睇下個浴室先。好啦，嚟到呢個浴室，真係好誇張地大。行到最盡頭，就會見到呢個 bathtub 可以望海嘅。大家中意嘅話咧，梗係最好用出邊嗰個按摩池，因為出邊都可以開熱水。但係大家記得着泳衣，唔可以喺度攞油㗎。然之後一個超勁大嘅洗面位，唔會頂手頂腳。嗱，啲毛巾嗰啲嘢咧，其實喺晒下邊嘅，唔使驚，實有㗎。嗱，呢啲 amenities 咧，其實我哋就冇睇過，而家使唔使拖嚟睇下？嗱 ，amenity kit 係呢啲浴帽啦，然後撩耳㗎啦，然後有啲棉花。即係坦白講，冇需要就唔好開，我哋開嚟俾大家睇嘅。平時我哋都唔用。然後呢啲就係潔面同埋 skin care 啦。New Spa 咧係沖繩嘅名牌嚟㗎。好，然後呢個獨立嘅廁所，獨立廁所咧，其實呢個已經開咗個燈㗎啦，冇得再光啲㗎啦。如果日頭咧，下邊會有個玻璃窗，會有天然光入嚟㗎，但係都係比較暗，都係要開燈。繼續行入嚟啦，就有睡衣同埋有膠，然後夾萬，跟住有爹爹好中意嘅洗衣乾衣機。但係呢度有咩正呢？呢度有道門，大家有冇見到啊？當大家去完個泳池濕晒咁，你唔想經過自己嘅睡房入嚟，就可以直接由大門口入嚟呢度沖咗涼先，然後咁樣入去睡房同埋客廳都得。所以呢個 set up 真係好正。其實呢間酒店咧晚餐係有㗎，咁最緊要訂嘅。我覺得有一個 plan 好正嘅，就係 BBQ set。咁咧大家就可以喺度欣賞個海嚟食 BBQ set， 好正。我哋睇過啲 menu， 因為裏邊好多牛，所以咧我哋選擇唔食啦。所以咧我哋今日晚餐咧就唔訂酒店嘅嘢啦。我哋為咗可以咧盡量享受呢個空間咧，係我哋好貼正自己喺超市買咗大量嘅食品嚟食啊飲啊，係因為要喺度嘆啊嘛。我哋今晚仲要嘆個按摩池㗎。嗱，聽朝早餐咧，我哋亦都係自攜咗早餐喺呢度焗翻熱。點解咧？因為個早餐要5日之前 book， 好似我哋呢一啲咧，通常之前嗰晚先諗個早餐好唔好要嘅人咧，就其實食唔到酒店嘅早餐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兩餐都會食自己。我哋瞓完一晚，再同大家講餘下嘅 review 啦。喂，其實佢呢個咧，呢個 villa 你咁多好多呢啲天然光入到嚟嘅位，朝頭早咧其實應該會好正。卡亞朱瑪呢間酒店咧係2024年聖誕節正式開幕㗎。佢喺個懸崖上面望住對面係古宇利島，所有房間都見到景色，真係好靚。嗱，因為所有房都見到古宇利島，即係話佢唔喺古宇利島上面啦。咁所以咧就唔使擔心，譬如颱風嗰陣會變咗孤島呢一個問題出現啦。仲有另一個好大嘅賣點就係佢離開 Junglia 大概只係開車15分鐘啫，係好近噶。呢間酒店嘅前身咧叫做 Chilma Resort， 我唔知有冇人住過啦。咁咧其實得4間房，即係4個 villa 嘅啫，每一次只可以容納8個大人。係非常之咁 exclusive 㗎。入到嚟間房裏邊咧，你去到邊都有得坐，或者有得擺嘢。睡房除咗可以坐床之外咧，床尾又有個位可以坐喺度睇景。呢個係令到你一個可以隨時隨地都可以輕鬆嘅一間房嚟㗎。仲有我哋發覺佢哋用嘅家私咧係非常之講究㗎。例如梳化後邊呢張台用嘅高凳，每一張要20萬yen㗎。仲有呢啲啦，呢啲望落去都係好貴嘅嘢嚟嘅。
入房間出邊balcony嗰度咧有一個按摩池，佢其實咧就比較淺水嘅，但係咧當你夜晚或者日頭都好啦，你開咗喺出邊浸，你會覺得真係好舒服，因為成間房嘅設計係好 exclusive， 令你可以真係可以好重心咁樣 relax， 然後你嘅個人空間你覺得好多，亦都唔會有人騷擾你。總之呢一個按摩池有機會 top 咗我哋而家喺沖繩室外按摩池嘅呢個 rank 㗎啦。仲有呢度咧洗頭水、conditioner， 然之後沖涼液咧好靚，係你用完之後即刻覺得好滑。咁我哋咧 check 過，原來係一個喺金龜人，即係沖繩金龜人嘅一個名牌嚟㗎，連 Ritz-Carlton 嘅沖繩都係用佢，係滑到咧我哋想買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お願いしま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大家我哋唔係想買，結果係真係買咗，而且買得好開心。當然啦，其實冇一間酒店真係完全 perfect 嘅，咁點都有啲小問題。第一樣嘢咧就係咧酒店過咗夜晚6點之後咧係冇職員喺度 stand by 㗎。第二樣嘢咧，酒店嘅位置佢側邊全部都係草叢嚟㗎，所以你要預咗咧多咗啲蛇蟲鼠蟻㗎。第三樣咧就係其實酒店有一個 lounge 咧俾大家飲 free drink 嘅，但係咧佢嘅酒精類飲品咧 refill 得好慢，佢唔會成日走去睇係咪已經飲晒。香檳可能你要叫佢開，然後其他酒精飲品好快就會俾人攞晒咯。間房裡面嘅窗簾咧，其實都唔係十分之遮光嘅啫，所以咧，如果你怕光嘅，最好戴埋眼罩嚟啦。嗱，最後一樣嘢不變嘅咧，就係佢嘅枕頭係羽毛枕頭，好扁咯。但係其實對我哋嚟講咧，以上所有問題都屬於小問題，因為佢嘅優點，佢嘅 exclusivity 已經令到我哋咧覺得好開心。所以頭先咧我所講嘅缺點咧，我哋都可以包容。嗱，講清楚啊！酒店附近步行距離咧，真係乜都冇，全部都係農田嚟嘅，所以咧最好揸車。揸車咧就8分鐘就已經去到超市或者便利店，其實唔係話好遠。呢間房咧真係正到好難形容。然後我哋而家嚟到就明白點解佢唔接受小朋友喺度住，因為你真係想喺度保持寧靜。你住過呢度咧，你就會同意酒店呢個設定係合理噶啦。如果咧你有預算係住星野度假酒店嘅話咧，我哋會建議你 book 呢一間 villa 咧，入嚟門口嗰個感覺就係星野喺佢哋網站影出嚟嘅感覺，但係呢度做到，而星野係做唔到嘅。調翻轉，而呢一間 Kayatuma 係平過星野好多嘅。你有一樣嗰嚿錢嘅話，你會去邊度住呢？呢間酒店咧，我覺得冬天同春天嚟真係好爽，因為咧咁啊涼涼地嘅天氣，慢慢喺依度睇景，飲下酒，食下零食，非常之開心。